焦點視頻健康營嘅時間熒光幕見到註冊中醫師李慧英醫師喺度。大家好，醫師啊，嗱，今集咧我哋要講一講呢個話題咧，就係有時都幾尷尬嘅，因為你知咳咧唔係我哋想噶嘛，係咪先？咁尤其是你話可能傷風感冒啊咁樣，然之後會令到有好多人咧佢會咳。仲要 keep 住咳，可能明明嗰個嘅病都已經好似好咗㗎咯噃，但係仲繼續咳，揾唔到原因嘅，有時係嘛？咁你可能例如有啲人去睇西醫咁樣，咁醫生同你講，哦，你呢啲咧就叫做喉炎啊，係嘛？即係我都聽過呢啲咁嘅例子。咁但係喺註冊中醫師嘅角度啊，又點樣去睇咧？Hello， 睇緊影片嘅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Matt Low 啊。咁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麻煩幫我 like 同埋 share。最緊要咧，未訂閱嘅話咧，記得快啲訂閱我哋嘅頻道喎，或者上網 search 翻我哋焦點 FM TV，咁就可以睇到我哋其他嘅節目同埋影片噶啦。咁當然啦，仲有嘅，我哋仲有一個網站，就係 www.fm.today。咁大家咧可以去到我哋呢一個嘅焦點旗艦嘅網站咧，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資訊嘅噃。呢個新聞啦、視頻啦，仲有一啲收費嘅課程。咁啊，同時咧，當然都有一啲免費嘅教學嘅。咁啊，大家可以盡快上去睇下，咁啊，吸收多啲嘅知識。希望大家新嘅一年咧，可以運程變得越嚟越好。係啦，咁我哋講感冒剩低嘅咳嗽啦，咁其實我哋講咳嗽係分唔同嘅症型嘅，咁佢主要嘅症型咧，我哋講分為係啦風寒啦、風熱啦同埋風燥型嘅，咁就係啦，我哋講唔同嘅症型去配合唔同嘅湯水去治療啦，咁就可以好大大咁幫助到改善呢個咳嗽啦，咁就係啦，為大家介紹有咩湯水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咳嗽啦。咁首先我哋講我哋風寒型嘅咳嗽啦，咁佢嘅表現咧係我哋講咳嗽嘅痰聲比較重啦，同埋佢嘅痰咧就比較稀啊，顏色比較清啊或者比較白為主嘅。咁佢同時可能個人會怕凍啲啊，同埋會容易有鼻塞啊、流啲清鼻涕啊咁為主嘅。咁係啦，我哋嘅治療原則啦，就係用一啲疏風散寒嘅中藥啦，咁我哋嘅係啦，為大家介紹一個紫蘇葉陳皮湯，咁就佢嘅材料啦，有紫蘇葉10克、陳皮5克、生薑3片、南北杏15克，咁佢可以用以上嘅材料啦，咁可以落啲水去煲佢15到半個鐘就可以飲用噶啦。咁如果佢係屬於一個風熱型咳嗽啦，咁佢嘅表現係咳嗽比較頻密嘅，咁同埋佢伴有呢個痰啊比較黃啊黏稠嘅，咁另外佢容易有口乾啊、喉嚨痛啊呢個現象嘅，咁同埋佢容易有啲黃嘅鼻涕啊咁樣嘅，咁對於呢一個風熱型嘅咳嗽啦，咁我哋講主要係用一啲疏風清熱、化痰止咳嘅材料嘅，咁佢可以飲用一個菊花杏仁湯。咁佢嘅材料有菊花啦、杏仁、桑葉、薄荷，咁就可以重新嚟講，咁可以飲用一個菊花杏仁湯嘅。咁佢嘅材料啦，可以用菊花10克、杏仁10克、桑葉10克、薄荷5克，咁可以加上上述嘅所有嘅材料啦，咁就用水煲佢15分鐘，咁就可以飲用㗎啦。咁另外最後一個風燥型咳嗽啦，咁佢嘅症狀就係乾咳為主，佢冇乜痰或者係比較少痰嘅，咁佢個痰如果有痰可能都係咳唔出嘅，咁佢有時候會有呢個喉嚨痕啊，同埋鼻比較乾啊、口乾啊呢個情況嘅，咁我哋嘅治法啦，咁就會用一啲潤燥止咳、滋陰潤肺嘅中藥，咁佢嘅湯水啦，咁就大家可以試下用一個川貝燉雪梨，咁呢個都比較係啦，大家都經常聽㗎啦。咁就首先我哋用川貝母啦5克，咁同埋雪梨1個，同埋少量嘅冰糖啦。咁佢個做法咧就係將一個雪梨個頂切開，咁就將雪梨嗰啲核挖走啦。咁之後我哋可以將嗰個川貝去舂碎佢。咁就放入嗰個雪梨嘅心度，咁之後冚翻埋嗰個雪梨嗰個蓋啦，咁之後燉佢1個鐘，咁之後可以連雪梨啊、川貝啊
同埋嗰啲水一齊食用嘅。咁另外仲同大家介紹一個啦，咁就係我哋講沙參玉竹湯啦。咁佢嘅材料咧有沙參15克、玉竹15克、麥冬10克、百合10克。咁以上嘅材料咧，咁就大家如果想有啲味道啊，可以加啲瘦肉落去煲嘅，咁就大概好似煲湯咁樣啦。瘦肉飛水，咁再加以上嘅材料，咁樣去煲佢大概1個鐘，咁就可以飲用㗎啦。咁嗱，醫師啊，我想請教下，頭先你針對住唔同類型嘅一啲嘅咳嗽啦，咁都俾咗一啲湯水嘅食療嘅意見咧，係咪一定需要日日食，定係有一個嘅 pattern 嘅咧？係啦，咁就如果大家咳得比較犀利嘅話咧，咁就可以1個禮拜可能飲3到4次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太犀利嘅話，咁可能我哋講就1個禮拜1、2次啊，咁做一個去調理啊，咁樣都可以嘅。OK， 咁當然啦，其實仲有好多種唔同嘅一啲嘅食療啦，或者方法啦去治療嘅。咁但係同時咧，亦都咧頭先阿醫師所提供嗰個嘅情況咧，就係講緊可能你真係好清楚自己嗰個嘅病菌啊，本身個病症啊已經好似好咗，實際仲有咳，但係唔排除可能你本身仲有嗰啲嘅病或者病菌喺度嘅，咁所以其實切勿拖延或者切勿耽誤咗個病情，而令到佢變得更加厲害嚇。咁所以大家記住呢樣嘢，如果想真係能夠根治到身體一啲嘅情況或者毛病嘅話咧，最好都係揾翻專業人士，咁註冊中醫師咧都可以係你哋嘅聯絡對象之一嚟嘅。熒光幕嘅右上角或者影片資訊欄可以揾到顯形中醫或者李醫師嘅聯絡方法嘅。咁有啲咩咧，就不妨可以打過去聯絡佢哋，咁去預約啦，或者請教佢哋啦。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集咧我哋再同醫師再講其他嘅話題。睇緊影片嘅觀眾咧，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嘅支持啊！如果你哋有睇到我哋嘅影片節目，你哋係中意嘅話咧，麻煩記得幫我哋 like 同埋 share 啊！咁最緊要咧就係未訂閱嘅話咧，記得要訂閱喎。咁如果你本身係有睇開我哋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嘅話咧，其實可能咧你會留意到有少少嘢㗎，就係其實我哋呢個 YouTube 頻道咧係陸續有好多一啲唔同嘅更新啊，包括啦第一，本身我哋自己嘅焦點網站我哋有更新到㗎。咁咧，係一個大幅嘅更新嘅。咁啊，同時咧，我哋將我哋嘅網站嘅內容咧，係陸續接洽緊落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例如包括我哋嘅網站嘅商店啦，一啲嘅商品啦，一啲嘅服務啦，或者一啲嘅活動啦，或者好似嚟緊我哋呢個8月嘅一個嘅6週年嘅台慶咧嘅通行證咧，我哋都已經係率先擺咗落嚟啦。咁啊，大家咧可以喺翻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嘅商店或者商品嗰一欄咧，咁大家咧就會見到呢個通行證嘅，快啲報名，希望咧到時可以見到你。咁同時咧，我哋亦都喺嗰個嘅網台嘅一個節目入邊咧，大家都會見到嘅，熒光幕嘅右上角啊，大家睇住我哋嘅所有嘅節目咧，都會見到熒光幕嘅右上角咧，都會有一啲嘅 QR code 喺度嘅。咁大家不妨，如果你哋可能用緊電視啦，或者電腦桌面電腦嘅 mon 去睇緊嘅時候咧，其實可以攞起你哋嘅手提電話。咁然之後咧就係用相機，咁又或者開一個二維碼嗰個嘅 scanner，咁跟完之後咧就掃佢，咁你就可以睇到更加多嘅資訊喎。例如係啲咩咧？可以入到去我哋呢一個嘅收費嘅網站啦，咁就 FMTV Plus 啦，咁可以睇到更加多收費精彩嘅內容或者教學，或者咧甚至乎你亦都可以即時去到嗰個主持嘅嗰一個專頁，咁啊入邊會有一啲佢嘅簡介啦，同埋聯絡方法嘅，咁你都可以，見到佢嘅解說或者佢嘅教學相當精彩嘅時候，你想聯絡佢嘅，掃一掃個二維碼就可以揾到佢噶啦。咁啊，當然啦，仲有咧就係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專業內容嘅，例如我哋有一個嘅分區，咁啊叫元宇宙啦，同埋好健康，咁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專家或者一啲嘅師傅嘅一啲嘅 page，你係可以揾到佢嘅。咁你只要掃一掃二維碼，你就入到去噶啦。咁仲可以睇到唔同嘅新聞同埋視頻添。最重要咧，所有嘅資訊你入到去都係免費嘅。除咗我哋 FMTV Plus 嘅內容係要收費之外咧，全部嘢都係免費嘅。咁啊，相當之方便。我哋係希望將我哋 FMTV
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同我哋嘅網站咧，係能夠做到一個大家互相好容易就可以互動嘅一個關係。咁啊，希望係可以提供到更加多嘅免費嘅資訊俾大家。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勞煩幫手啊！咁啊，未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嘅，記得快啲訂閱。咁啊，如果訂閱咗嘅話咧，亦都可以盡快去到我哋焦點嘅網站咧，註冊成為會員，咁你可以得到更多免費嘅資訊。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啊！希望咧我哋嘅節目資訊咧可以幫到你。嗱，嚟緊咧我哋嘅節目咧都希望會越做越好嘅，例如包括可以多啲嘅字幕啦，同埋咧就係配合一啲嘅課程，或者甚至乎咧有一啲免費嘅工作坊咧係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不妨幫我哋喺我哋嘅影片下邊留多啲言，最緊要就係讚好，同埋咧將我哋嘅影片分享出去，俾一啲你嘅朋友啦、親戚啦，話俾佢哋聽，我哋焦點 FM TV 咧係有好多好嘅節目可以提供嘅。咁最重要，大家可以去到我哋嘅焦點網 www.fm.today， 咁咧去到我哋嘅網站咧，可以睇到更加多唔同免費嘅資訊㗎。記得盡快註冊成為會員，咁咧你得到嘅資訊咧會更加多㗎噃。